今年嘅荔枝樹。睇完荔枝就大家轉過嚟睇下呢棵呢扎豆角啊！呢隻係豆角嘅花啦，豆角出咗少少㗎啦，可能下個禮拜就已經有得食㗎啦。除咗豆角之外呢，我哋仲種咗呢個沖繩嘅苦瓜，見唔見啊？有條都幾大條下啦。隔離呢，呢個亂公蝦米畸形嘅，呢度仲有一條。